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呢個阿詩嘅頻道。今日咧就係想同大家咧分享咧顯化加速10倍嘅其中一個咧好重要嘅過程啦，或者係可以講係方法嘅。咁首先我介紹一下我自己啦。我就係咧個吸引力法則導師啦，幫助大家咧去協助咧去正確運用吸引力法則，同埋咧去尋找一個潛意識咧限制性嘅想法嘅。咁我今日咧就要分享一個個案咧，俾大家知咧，究竟咧潛意識咧點樣影響到我哋嘅顯化，甚至乎我可以話咧係影響我哋嘅人生，甚至乎可以咁講，當你咧去尋找你嘅人生嘅意義啊、方向啊，往往咧先咧有啲最基本嘅嘢咧要先處理咗咧，咁你先至容易睇到你嘅人生嘅方向。先至再講咩意義啊呢啲咁嘅嘢嘅。咁咧好啦，我就講一個個案啦。咁咧嗰個個案呢位女士咧，咁佢個問題其實佢就係覺得點解成日都自己冇記性嘅？咁佢覺得好困擾佢嘅。嗱，首先咧，如果你覺得係你非常之冇記性咧，你就可能要需要去揾一個專科嘅醫生咧去 check 你個腦啦，會唔會受過撞擊啊？或者係因為呢啲係醫學上咧可以幫你 check 呢個係會唔會係先天嘅問題，或者係後天嘅問題需要處理嘅。咁即係當然呢個係一個為自己負責任嘅其中一個方法啦。咁但係有好多時咧，有陣時咧未必係你嘅個腦嗰個生理結構出現問題。咁個情況就係咁樣嘅。咁呢位事主咧，佢就覺得佢樣樣嘢咧都好容易忘記唔記得，咁佢就覺得佢困擾佢啦。咁於是乎我就同佢做咗一個諮詢溝通啦。咁喺個過程咧，首先咧就了解到咧，佢認為咧佢過去有好多嘅經歷咧，令到自己咧係唔開心嘅。咁佢話覺得自己以前咧即係童年啊，有實在太多事咧令到自己唔開心。咁佢就話咧佢已經曾經咧試過揾一啲做通靈嘅，咁就發現佢真係太個心裡面咧有好多唔開心嘅嘢，就要嘗試咧去做多啲令自己開心啦。嗱，咁呢個講法咧，我絕對認同嘅。咁但係咧有陣時有啲所謂嘅心結啦嚇，咁你要處理咗嗰個心結咧，你先容易將你個心打開，先至會開心。如果你個心結未解開咧，你嗰個開心咧會唔會係一個假象表面，或者你即係只係將一啲唔開心嘅嘢咧病埋咗喺個牀下底角落頭唔理佢，然之後我就揾我好開心啊，我好開心。但係嗰樣嘢咧，即係好似啲 cancer 細胞咁咧，佢始終有一日咧拗下，即係好似發毛咁拗下，佢總會有間唔中，即係就算唔大事咧，間唔中咧就會嚟搞下你嘅。好啦，咁當我知道佢有好多童年時期發生一啲事令到佢唔開心，咁佢就講咗幾個俾我知啦。咁然之後咧，我就發現咗一樣嘢。咁我喺我同佢溝通嘅時候咧，就發現咗咧，同佢俾佢即係引導佢咧，佢就知道點解佢會唔記得啲嘢，係因為佢以前咧細個嘅時候咧，實在太多咧唔開心嘅記憶，然之後咧佢好想將呢啲記憶咧去忘記佢嘅。於是乎咧，我哋嘅潛意識咧就會有個機制嘅。咁你唔想記得嘢嘛，係咪？咁你就會將你唔想記得嘅嘢，我就會盡量幫你唔記得嘢啦。咁包括埋你日常生活你認為你要記得嘅嘢咧，佢都會幫你唔記得嘢，因為你係想唔記得啲嘢，你係想唔記得你啲唔開心嘅嘢。但係咧，你嗰個潛意識咧，佢就分唔到邊啲需要記，邊啲唔需要記，於是乎咧，佢就全部同你唔記得晒佢啦。咁即係就算咧，可能你考試前你要讀書要記住晒啲嘢咧，你都冇辦法記得啦，因為你俾咗個指令佢，我唔想記得啲嘢。咁於是乎就所有嘢佢都唔記得。於是乎咧，呢位女事主咧，即係呢位女客人咧，佢就知道咗原來咧佢唔記得嘅原因咧係嚟自佢過去咧嘅經歷。
好多嘅事令佢唔開心咧，佢自己係想唔去記得。嗱，咁呢個咧，我哋係從一個表面一個問題咧，就係幫佢揾，原來佢一個深層次嘅問題就係佢過去咧有啲傷痛咧，令到佢咧係唔想去記得。嗱，咁但係點樣去幫到佢會記得咧？嗰個問題就係因為佢嘅傷痛令到佢對自己咧有好多嘅負面嘅想法，我哋所謂嘅 toxic 嘅記憶啦。咁我哋就係需要處理呢 toxic 嘅記憶嘅。咁呢啲 toxic 嘅記憶咧，咁我哋咧就會用一個叫改記憶嘅方法咧，幫佢去改咗呢啲過去嘅經驗，改咗嗰個記憶佢啦。咁令到佢嘅腦咧會認為有一個，因為我哋每一個人咧都有一個，每一個人咧都可以有唔同嘅版本。咁於是乎佢將佢嘅過去嘅記憶咧構造一個新嘅版本俾自己。咁所以佢唔開心嘅嘢咧就可以轉化咗佢啦。咁佢就唔需要透過唔記得嘢或者健忘呢個問題咧去處理佢嘅傷痛嘅問題啦。咁首先咧呢一個咧係一個我哋初步見到嘅嘢。咁然之後咧，其實咧係需要將佢嘅過去嘅記憶去改咗佢啦。然之後咧，點樣可以幫助佢顯化咧？其實咧，去顯化嘅時候咧，除咗去改記憶之外咧，就要知道喺呢個過程裡面，過去嘅不愉快嘅事件裡面咧，會慢慢咧將個人咧建構咗自己對自己一個特定嘅設定一個身份或者係形象嘅。嗱，例如咧，佢過去嘅事件，覺得學校發生一啲事件，令到佢覺得佢冇得到公平嘅對待啦，不被尊重啦，有被欺凌嘅感覺啦，唔公平啊，不被愛啊，不被重視啊，內疚啊，覺得自己唔夠好啊，得唔到好嘅待遇啊，唔及得人哋啊，咁呢啲咁樣嘅記憶嘅感覺，即係呢啲嘅情緒嘅感覺咧，就烙印咗喺佢嘅裏面。咁然之後咧，呢啲情緒嘅感覺，呢種負面嘅想法咧，就成為咗咧佢自身對自己一種形象，或者係自身對自己係不知不覺之下咧，就成為一個身份啦。即係即係佢會認為我嘅身份就係一個不被尊重嘅人咯，我嘅身份就係唔會俾人重視咯，我嘅身份就係唔會得到好嘅待遇啦，我個辛苦嘅人係會被忽視啦，係會俾人欺凌啦，係會遇到啲唔好嘅事啦，即係所有呢啲，包括一個好重要對自己身份一個好重要最 toxic 嘅咧，就係內疚感啦。咁於是乎咧，佢有一個咁樣嘅形象咧，咁你諗下啦，我哋講吸引力法則㗎嘛，吸引力法則咧就係你本身係一個咩磁場嘅特質，你就吸引對應嘅物質嚟到你身邊㗎嘛，係咪？我哋要顯化就係我係一個豐盛嘅人，我係一個好好運嘅人，咁我就會吸引豐盛同埋好運啦。咁頭先我講嗰個就係特質啦，我係一個不被重視啊，唔會有公平嘅待遇啊，我係一個有內疚感嘅人啊，我係唔及得人啊，我係唔夠優秀。咁你係存在咗呢一個特質，咁呢一個係一個磁場，咁你吸引到啲乜嘢咧？咁你於是乎就會吸引到啲唔公平嘅待遇啦，唔受歡迎啦，冇被尊重啦，發生一啲內疚嘅事情會繼續發生喺你身上啦，等等啦等。所以咧係改咗個記憶之餘咧，另外一個好重要嘅樣嘢咧，就係要將你嗰個身份人設咧係重新設定。咁即係將舊嘅版本嘅人設咧就要轉移，即係透過改咗記憶之後，再做一啲練習咧，去重新咧設定一個新嘅人設俾自己，亦即係一個新嘅版本俾自己。咁你呢個能量體個人嗰個特質咧已經轉變嘅時候咧，於是乎你嘅顯化吸引力法則呢啲咁樣去運用嘅時候咧，係絕對好快，而且咧，當你去改咗你嘅人設之後咧，其實你又輕鬆容易咧，即係大幅度，即係會幫你吸到嘅。所以有陣時有人會問點解咧？我改咗個記憶，或者係可能我做咗一個信念架構，即係改咗記憶啦，再重新重設一個新嘅
潛意識嘅信念俾自己，點解會做好似咁奇怪咁容易就會吸到自己理想嘅嘢呢？唔係要寫張紙向宇宙下訂單，要日日諗，當然呢個係需要做嘅。咁但係如果你個人仲係喺個負面嘅諗法，你日諗夜諗呢，你本身即係體質啊，所以為好似中醫咁咧，寒熱體質，你係寒嘅，咁你咪怕凍咯。咁你要改善咗佢，點樣唔怕凍啊？係咪淨係着衫就足夠呢？咁你係咪要加強自己，可能調理一下，改善自己嘅體質啊？咁你咪唔怕凍咯？你個體質唔同咗，你個人設唔同咗，你遇到嘅任何嘅事都會唔同咗，即係可能就會出現有好多機會俾你吸錢嘅機會啊，橫財嘅機會啊，升職加人工啊，或者揾到一份好好嘅工，甚至乎咧會遇到一個好理想嘅伴侶啦。咁喺呢度咧就係要同大家去講解咧，你點樣去先至最容易去顯化到咧？首先咧就係要處理自己嘅問題，正視自己嘅問題，同埋咧呢個咧某程度上咧，亦都可以咁講啦。你過去呢個習慣咧就係所謂嘅舒適圈裡面，而家咧去改一個新嘅人設俾你咧，就係要跳出呢個舒適圈。咁你嗰個舒適圈舊陣時嗰個舒適圈就係呢一堆人呢一堆事啊嘛。咁你改咗你嘅人設，就跳出咗呢個舒適圈嘅時候，就係創造一個大啲嘅環境，遇到新嘅唔同嘅事物。咁呢個又係另一個嘅舒適圈嚟嘅。咁但係你係想仍然喺一個唔開心、委屈、內疚嘅舒適圈裡面啦，定想喺一個豐盛、富足、快樂，甚至乎可以揾到人生嘅意義方向嘅舒適圈裡面呢？咁呢個呢，就係你要知道你自己揀乜嘢咯。咁再者啦，人生嘅方向舒適，你人生為咗啲乜嘢？如果你冇處理你過去一啲傷痛嘅，你點樣去揾你嘅人生？你處理咗你過去嘅傷痛呢？你好，然之後呢，你係好容易呢，或者係你更加會有明確，因為你嘅容器呢，啲負面嘅嘢你清除咗，你係咪容易知道條路清晰咗、暢通咗？你係咪容易知道你人生為咗啲乜？你想找嘅揾到啲乜嘢？就算揾事業啊、金錢啊呢串嘢都好啦。你都會容易有明確嘅想法，因為你冇過去或者一紮唔好嘅想法停留喺你腦裡面啊嘛。咁於是乎，你咪容易 download 到新嘅想法咯，同埋容易咧接觸到一啲新嘅機會嘅。咁咧今日咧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如果你都有類似即係想去處理你嘅事業啊、金錢啊、關係嘅問題咧，都歡迎你咧預約我做一個1對1嘅諮詢。咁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咯喎，我哋下次再見，拜拜。